收最貴嘅錢，用最唔合格嘅料，拖最長嘅工期，仲要獻身，呢個就係香港建造業啦。政府琴日開記招呢，就話呢個承建商用嗰啲唔合格嗰啲咁嘅不阻而言嘅圍網呢，混入咗嗰啲合格嘅圍網嗰度，而且將呢啲咁嘅合格嘅圍網就放喺低嘅層，嗰啲唔合格嘅呢，就放喺好高嗰度，令到好難攞，方便啲人嚟檢測。政府話佢哋咁嘅做法呢，就真係為咗貪圖少少利潤，就反而孭咗誤殺嘅罪名。呢啲可謂貪少少蝕大本啦。聽歌。為兩餐乜都肯砌前世，遺忘夠了換交晒流嘢，求望發達一味靠穩定，正一攤淡冇人性，亂搏懵走偏換確係偽，做過奸燈經已係成局，合格遺忘邊交晒水渣，燒到痛頂眼同風。人渣如垃圾，安全都冇規限，條路自己揀，燒光唔好慳。承辦商梗好運過龍弟，做錯賴嘢真正係抵死。求望揾錢一味靠穩定，呢班仆街怕現形。求望發達一味靠穩定，呢班仆街一見情。人渣如垃圾，安全度冇規限，條路自己揀，燒光懵下。做遺網檢測做草了事，出事賴嘢真正係無稽。求望穩陣監管要 A 級，標那再成，標那再成，標那再成。真係有型。